你住喺敦煌呢一間酒店。好，我哋入去啦。哇 ，Hello 阿姨，佢咧原本咧啲袍咧就全部掛起晒嘅，不過因為我哋要用衣架，所以咧拆晒。有洗衣機啦，有廁所啦，佢係自動嘅添啊，仲要係佢係自動馬桶，跟住仲要咧佢係有熱嘅廁所板。呢個沖涼都 OK， 但係佢啲水細啲咯。我哋而家洗衫，嗱佢冚得過啦。然之後你睇下呢間房，3張床嘅房啊，阿姨一張。我自己一張，會住一張。Hi， 唔 Hi。跟住呢度有個咩茶，可以俾你喺度飲茶嘅地方。然後我哋睇下出邊個夜景咯喎。乜都見唔到添，其實係見到嗰個月牙泉嗰個山嘅，但而家見唔到喎。睇下我哋，而家就要執喼啦，聽朝一早就要走啦。而家係幾多點啊？而家係10點幾，差唔多10點4。啱啱先返到嚟，仲要執喼、執衫、出嚟洗頭，跟住7點半又話要出門口。唉，好攰好攰。訪問下你先。係。你直至到而家為止。係。你有幾攰啊？如果最攰係咁攰，我有咁攰。訪問下你先。你做咩？你喺邊度掹條咁長嘅繩出嚟？訪問下你先，呢位小姐。有訪問對唔住。哦，唔接受訪問。呢個古怪小姐唔接受訪問，拜。开始穿鞋了，这小孩太爱玩了。